Hello，大家好，我係沙翁。今日咧，我就想分享一條咧，全部都係 Medicure 產品嘅片，係我所用過所有 Medicure 產品嘅分享嚟嘅。其實咧，我想拍呢條片好耐噶啦，但係近排咧，好似有啲拖延症咁樣咧，成日都拖下拖下咧，咁就拖下拖下咁啊冇拍到。咁但係都有一個好處嘅就係我可以試得更加多嘅產品可以分享俾大家。好，而家即刻開始。今次影片裏邊所分享嘅產品，全部都係我自費購買，全自費，零廣告噶，所以係真實評測嚟噶。其實咧，我人生第一件所買嘅 Medicure 嘅產品咧，就係呢一部嘅 Booster Pro 嘅美容機啦。咁我當時咧都係睇到，哇，佢好似好多功效喎！一部機又可以收毛孔啦，水光導入啦，減紋啦，提升輪廓啦，收緊啦，好多功效咁樣。咁一部機咁啊，真係幾抵嘅。咁我就買咗佢翻嚟試下啦。咁其實咧效果咧都真係不錯嘅，因為咧其實咧佢一部機咧，我係最原先黑色嗰個版本嚟嘅。咁我一部機咧真係可以做到好多功效。咁我覺得最好咧就係佢嗰個水光導入嗰個功效，因為其實咧佢可以將你嘅護膚品咧加強個吸收789%嘅，增強翻佢嘅吸收。咁比起你就咁自己用手擦咧，真係吸收好多，同埋個做完之後咧個皮膚咧真係好有呢個水光嘅效果嘅。咁但係咧其實咧我買嗰陣時咧，就係最先嗰個係嗰個版本啦，就咁黑色版本啦。咁佢之後咧，其實咧又出咗粉紅色啊，跟住咧又有 Hello Kitty 啊，又有 Gloomy 啊，而家仲要出埋 Melody 添。咁但係我嗰陣時咧係乜都冇噶，連咧呢個 case 咧嗰個機頭嗰個 cover 咧都係我自己額外買，仲要我買嘅時候咧冇晒黑色，得翻粉紅色，咁我就唔緊要啦，我主要係保護個機頭啫，咁啊買翻嚟咁都要自己額外買。但係而家嗰啲咧係有埋機頭啦，有公仔啦，仲要有埋成套嗰啲贈品送啦。我嗰時係真係乜都冇，真係淨係得部機，仲要係貴過而家個價錢咯。咁真係早買仲享受咯，遲買真係抵啲咯。咁其實我覺得呢部機都係值得入手嘅。咁如果大家想睇詳細情況咧，我之前都有拍過一條 IG Reels 咧，係介紹呢一部機嘅，咁大家都可以睇翻啦。咁第二部咧就係呢一部嘅 User-Ray 啦，我第二部買嘅美容機。咁呢部而家應該已經冇噶啦，因為佢有 Ultra Tone 最新嘅 Ultra Tone 咧代替咗呢一部機。咁呢部咧主要係增加翻個骨膠原啦，增生骨膠原，佢有呢個 RF 啦，同埋超聲波嘅功效嘅。咁佢就幫你咧令到咧皮膚咧增加翻刺激翻底層嘅骨膠原。咁部機就係咁樣嘅。咁我覺得其實都唔錯嘅，幾好用嘅。咁但係佢而家就冇咗呢部機賣噶啦。如果相似嘅效果咧，就係而家嘅新出嘅 Ultra Tone 咯。咁其實咧呢一部機咧，每星期用2至3次啦。咁我覺得咧用完之後咧，其實咧啲皮膚咧真係有少少脹卜卜嘅感覺嘅，同埋咧化妝咧係真係會貼啲嘅。但係呢部機咧有個要留意咧，就係佢要配合翻導入 gel 用嘅。頭先呢部 Booster Pro 咧係唔需要導入 gel。你用翻自己嘅護膚品都得，咁但係呢一部User-Ray 咧就要用翻導入 gel 咧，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導入嘅功效嘅。咁我之前都有部片咧，介紹呢兩部機啊，比拼過，大家都可以睇翻我之前嘅 YouTube 片嘅。咁頭先講咗啦，有啲美容儀咧就要配合翻導入 gel 嚟到用啦。咁我而家就講翻導入 gel 先。咁其實咧導入 gel 3種，佢就有3種嘅，就3種咧都齊晒嘅。咁其實呢3款有啲咩分別咧？咁呢一款粉紅色細細支呢個咧就係裏邊咧就會有埋啲骨膠原嘅膠囊喺裏邊，咁就補充即係做翻嗰個骨膠原嘅保濕啦、滋潤啦。咁另外透明呢支咧就純粹係保濕嘅啫，佢個 gel 感咧就會強勁啲嘅。咁另外最後呢支咧就係最新嘅 PDRN。咁佢咧 PDRN 嘅導入 gel 嚟嘅，咁佢裏邊都有而家最 hit 嘅 PDRN 麗珠蘭成分啦。咁其實3支邊支好咧？我覺得其實3支都差不多。咁如果你話3支個感覺最柔潤咧，就係 Collagen 呢一支，因為呢一支咧佢個感覺好似 oil in gel 咁樣嘅感覺咯。你用完打完塊面之後咧，其實佢剩翻嗰啲咧，你可以再攞部 Booster Pro 咧再推佢再按佢咧，等佢加強翻嗰個吸收都仲得嘅。咁但係另外呢2支咧，因為佢個 gel 感會重啲啊，
咁你搽完之後咧，我通常都係揾手按摩咧，按到佢吸收就算噶啦。如果你再用 booster 布推嘅話咧，可能推兩推咧，佢就會乾咁，同埋開始有啲棘嘅狀況。因為呢兩個咧，其實個啫喱狀就會容易，大家有時搽護膚品都係啦，啲啫喱狀嗰啲有時一乾就會棘住噶啦嘛。咁所以呢兩隻咧都係攞嚟打完個 Eucerin之後咧，我就慢慢按摩咧，就等佢吸收。咁但係睇下自己個人需要啦。咁我覺得最抵就梗係 PDRN 呢一支啦，因為呢支有成300ml 嘅。咁呢啲咧就係100同埋200ml嘅啫。咁我覺得我用得最多都係 PDRN 呢支咯。咁其實效果都差不多嘅啫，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喜好自己選擇啦。好，咁而家咧就輪到佢嘅 Toner Pad 啦，爽膚棉啦。咁其實 Toner Pad 咧，我就其實用過呢兩款嘅啫。咁第一款咧就係 Deep Sea 呢一款，係啦。咁佢呢一個咧就話咧可以淨白翻皮膚啦，咁令到皮膚增加翻光澤啦。咁我一邊咧就甩突紋，一邊就滑嘅。咁我通常攞甩突嗰邊咧捽完塊面啊或者鼻邊啲死皮之後咧，咁滑面嗰邊咧你可以再抹一次啦，或者攞嚟敷都得嘅。咁其實你話效果明唔明顯，我又覺得係咯，冇乜分別啦。咁純粹你係當佢攞嚟去下死皮啊，咁樣都 OK 啦。咁另外一款咧就係PDRN 呢一款嘅 Toner Pad，咁佢呢一款嘅 Toner Pad 咧，同頭先 Deep Sea 呢款咧個質地有啲唔同。呢款咧真係好似棉花嗰啲咁嘅質地嘅。咁呢一個 PDRN 咧，佢咧就好似 gel 狀嘅質地嘅。咁你咧就佢就會有一包精華水，咁你就再倒落呢啲棉片嗰度，跟住之後咧佢索晒之後咧就會變咗透明嘅粉紅色，好透嘅一塊嘅棉片。咁你咧再敷上面咧，其實咧佢敷成10分鐘咧，佢都唔會乾嘅。佢個水分咧係好充足，同埋咧好濕潤嘅。咁其實我覺得效果咧呢一款都真係唔錯嘅。有時咧我可以譬如攞嚟急救啊敷一敷咧，佢可以冰冰涼涼咁，因為我會擺埋落雪櫃嘅，冰冰涼涼咁樣降溫啦，同埋咧佢好在就佢敷好耐都唔會乾啊嘛。咁我之前 IG 都有條 reels 咧，都係介紹呢一款嘅Toner Pad 嘅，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翻我條 IG reels 啦。咁跟住咧就再講爽膚水啦，佢哋嘅 Toner 啦。咁 Toner 咧其實我都用咗好多款，我用咗6款啊，用過6款。咁我首先講下Collagen 呢一款先啦。咁 Collagen 呢款咧就係呢個係 Triple Collagen Toner。咁佢呢一款個質感咧就係好似半 gel 半水咁樣嘅質感嘅，少少結結地嘅。咁你倒落掌心啦，跟住攞嚟搽塊面，呢款係非常非常之保濕啊！我覺得其實我用過去咁多隻嘅 Toner，我覺得呢隻係最保濕嘅。咁如果冬天啦或者皮膚比較乾，呢隻真係超級唔錯，因為佢搽完之後咧，你覺得個皮膚好濕潤啦，同埋好飽滿啦，同埋一啲都唔乾啊！真係覺得好吸收晒，好舒緩嗰個感覺啊，真係好飽滿飲飽水嗰個感覺啊，係啊。咁其實我覺得呢一支嘅 Toner 咧，我都推介嘅。咁另外咧，我都有用過佢 PDRN 嗰個系列嘅 Toner 啦。咁我有2款，呢一款水啲嘅，大家見到佢個質感咧都係水狀嘅，咁佢就叫做舒緩水啦 ，Smoothing Toner。咁佢都係有 PDRN 喺裏邊嘅。咁呢一款咧個質感，我諗係啱翻一啲油性嘅皮膚啦，或者好似暗瘡嘅皮膚啦。咁我呢個好少就攞佢嚟就咁搽，當沖涼咁搽嘅。我哋主要係倒落啲化妝棉嗰度啦，攞嚟濕敷嘅。有時咧我用完頭先 Eucerin 嗰部機咧，有好多嗰啲導入漿喺塊面嘅時候咧，我都可能會倒呢個 Toner 咧落去化妝棉嗰度咧，再濕敷塊面咧，加強翻個保濕嘅。咁呢個攞嚟濕敷咧都唔錯，佢個效果都幾保濕嘅。另外咧，呢一款 PDRN 咧，佢咧就好似Milky Toner 呢個，你睇一睇佢個樣咧，都似牛奶狀咁樣嘅。咁你熬勻咗佢知啦，佢就好似一個士多啤梨奶咁嘅質地啦。咁佢呢個咧倒出嚟咧，其實都係好似啲牛奶士多啤梨牛奶咁嘅質感嘅。咁佢搽上塊面度之後咧，佢亦都有一個好保濕嘅功效嘅。咁佢仲話，因為有埋 PDRN 啦，佢話都有埋一個修復啦，同埋美白嘅功效嘅。咁我覺得咧呢一隻咧，如果乾性皮膚咧，就用呢一款咧會好過用頭先Smoothing Toner 呢一隻。呢一隻主要做舒緩個功效咯。咁如果想滋潤啲嘢嘅話咧，就 Milky Toner 呢個都唔錯嘅。呢個我覺得幾好用，我而家暫時都仲係用緊呢一款嘅。咁另外咧都仲有2款 PDRN 嘅產品。咁
咁就係呢一款啦。呢款而家應該我見佢個官網應該冇得賣噶啦，可能應該唔出噶啦。咁但係呢一款咧真係佢個樽嘅設計真係非常非常之差，我絕對唔推介。因為大家見佢拆開啦，佢係兩層嘅。咁其實咧你係熬勻佢咁樣用嘅，熬勻咗之後咧，你就可以當個 mist 咁樣噴塊面啦。但係咧，其實我買過兩支，第一支我用到一半咧，個樽咧個噴嘴咧就已經壞咗，係噴極都噴唔到出嚟嘅。咁我就要換個第二個樽啦，咁倒落第二個樽嗰度先可以用到。咁呢支第二支咧仲衰，我一開盒拆咧用都未用咧，我一開咧佢呢個蓋咧就係爛噶啦，成個呢個彈弓咧係彈咗出嚟，呢度係爛噶，我一次都未用已經係爛啦，所以佢個樽身設計真係非常之差，我絕對唔推介。咁我又要揾個第二個樽咧倒起佢咧先可以再用咯。咁可能佢個樽身設計就太差啦，咁我見佢而家官網咧都冇咗呢一款噶啦，就變咗有一個新裝嘅出現咯。新裝嗰個好好多，就係呢一款，呢一款都係 PDRN 嘅，咁但係佢係呢一個 Collagen Grow Jelly Mist 嚟嘅。咁佢呢個 mist 咧好似啫喱咁樣嘅，大家見到佢呢新買翻嚟嘅時候咧，係要熬佢嘅，熬勻咗之後咧，佢就好似呢個啫喱狀咁樣噶啦。咁佢啫喱狀咧，佢有兩個功效嘅喎。如果你好近咁樣噴咧，即係嗱，你而家近咁樣噴咧，佢咧就會變咗 gel 狀嘅一個 serum 咁嘅質地嘅。咁你可以當 serum 咁樣用啦，同埋咧佢好好推，好滑嘅呢個 serum 推完之後塊面。咁如果你軟用咧，你又可以當佢 mist 咁樣嘅喎。咁你可以當佢 mist 咁樣噴面嘅。咁你兩個功效咯。咁你可以當 serum 又得，當 mist 噴又得，咁樣一物兩用。同埋呢一款咧個樽個設計好好多咯，冇好頭先嗰支咁樣咧，又爛又剩咯。咁同埋咧呢個咧，你有時咧咁大支咧，你近噴當佢精華咁樣推咧，都好抵用嘅，因為佢都有100ml，係啊100ml嘅。咁佢呢個如果你當精華咁樣用咧，都幾抵嘅，因為其實你每邊噴一下，額頭噴一下，跟住你就可以推勻成塊面咧，好保濕。呢個好正，我覺得唔錯。咁另外咧，最後一款我用過去嘅通拿咧，就係呢一款谷光金肽通拿。你見我已經用晒啦，佢本身一支咧就係上下兩層嘅，咁又係熬勻佢啦，熬勻咗佢之後咧就好似。又係好似啲牛奶咁樣嘅倒出嚟個質地，有少少似頭先PDRN 呢款，但係呢款咧就係白色嘅，PDRN 嗰款咧就係粉紅色嘅。咁佢倒咗出嚟，咁佢其實咧，你話佢個效果好冇，我都覺得 OK 嘅，都係保濕嘅。但係佢有個樣唔好，又係佢個樽嘅設計係非常之差。大家見唔見到啊？佢個樽咧呢度咧，佢銀色噶嘛，佢個蓋咧用下咧係會甩色噶。你睇下佢嗰啲一片片嗰啲油咧，係會甩出嚟噶，甩到一笪笪。咁有時咧，你一開蓋嘅時候會揩到咧，咁跟住你隻手咧就會揩到咧一塊塊嗰啲銀色嗰啲佢甩出嚟嗰啲片咧，跟住你再倒落啲爽膚水嗰度咧，總之你搞到好唔方便咯。你成隻手咧變咗佢好多佢嗰啲一片片呢啲咁嘅油咧，搞到你成手都係咧。所以其實呢個樽個設計真係非常之唔好咯。我覺得佢不如改造呢啲膠樽頭好過，佢呢個係咁甩油咧，真係唔得咯，真係唔係好推介嘅。但係佢嗰個爽膚水嗰個質地啦，同埋嗰個保濕程度咧都唔錯嘅，係個樽衰啲。跟住咧就係佢嘅眼霜啦，咁眼霜咧我都覺得唔錯嘅。咁佢呢個咧就係勝肽嘅眼霜啊，咁佢就話可以減紋啦，咁同埋可以提升翻眼部嘅肌膚彈性啦。咁我用咗其實都差唔多用咗一支噶啦，我覺得咧佢嘅滋潤度咧係好夠嘅。咁咧搽完之後咧，眼附近嘅皮膚咧係一啲都唔乾嘅。咁同埋咧，我覺得咧可以減淡到細紋咧，係真係會有少少幫助嘅，即係有啲少減淡細紋嘅功效嘅。所以呢款嘅眼霜都可以 keep 住用嘅，我都會 keep 住用嘅。咁另外咧，佢就仲有一款咧就係Deep Vitamin A Retinol 嘅 serum 嚟嘅。咁呢個就係retinol 嘅 serum 啦。咁就主要係搽翻啲乾紋嘅位置，我就會搽喺啲額頭啊，或者呢啲法令紋啊，呢啲乾紋嘅位置咯。咁其實你見我呢支都扁晒咯，差唔多用晒啦。你話我用晒成支，佢個功效明唔明顯咧？我又覺得唔係十分明顯。即係你話係咪可以減到啲紋咧？我又覺得好似差唔多咁樣，但係佢擠出嚟個質地咧就幾舒服嘅，搽上去又幾滑同埋幾好推嘅。咁可能要用
時間耐啲先至會有個功效啦。好，跟住咧就到精華啦。咁精華咧，有一款咧我都想推介一下嘅。呢一款咧就係微針嘅精華，而家都好 hit 一啲微針嘅精華啦，好多唔同嘅牌子都有啦。咁佢呢款嘅微針外泌體嘅精華咧，佢就有分2000同7500嘅，咁兩款我都有用過。咁我一開始咧就係用2000呢一款先嘅，咁就話可以每一晚都用嘅，通常我哋夜晚用啦，日日用都得嘅。咁搽咗上去之後咧，係真係會有少少針吉嘅感覺，你覺得吉吉地咁樣嘅針吉感覺。你話係咪好痛咧？我又唔覺得係好痛，但係有啲針吉嘅感覺落去咧係可接受嘅。咁我搽咗一支之後咧，我已經轉咗去7500啦。咁但係我覺得7500同2000嗰個針吉嘅感覺咧，又好似差不多。又唔會話7500咧會非常之痛啊，痛好多佢又冇嘅，咁所以我都 keep 住咧繼續用7500。咁7500咧就唔使日日用嘅，咁就可以2至3日用一次都得。咁我通常一個禮拜用2次咯。咁就搽完佢之後咧，佢就好多外泌體嗰啲微針咧，就會話可以插入你嘅毛孔裏邊，而從而咧令到你嘅毛孔咧可以收細毛孔啊，整理個肌膚啊咁樣啦。咁我搽咗佢之後咧，我咧通常咧就會再加咧一啲精華喺後邊咧，加強翻個效果嘅。因為你用咗個微針外泌體之後咧，你再搽其他嘅護膚品咧，就會更加吸收嘅。咁我通常咧都會咧再搽呢一款，呢個係 Serum Point 嘅 One Day Serum。呢一款咧就日日都用得噶啦。咁其實佢裏邊咧會有 AHA 啦、BHA 啦，即係呢啲嘅呢啲嘅成分嘅。咁我初搽嘅時候咧，我都驚驚地啊，會唔會有BHA 啊、AHA 嗰啲會唔會令到皮膚敏感噶？會唔會好刺激啊？會唔會乸面啊？但係其實咧，佢非常之溫和喎，一啲事都冇喎。用咗佢之後係紅啊、敏感啊、痛啊，乜都冇咯。咁但係咧，你搽咗之後咧，搽耐咗咧一排咧，我就覺得咧皮膚咧係真係細緻咗嘅，毛孔嘅位咧係真係有收細度，同埋你覺得咧皮膚係細緻咗，有啲暗粒咧係少咗好多，即係你唔會咁容易出暗粒啊，因為佢可能幫你溶解嗰啲污糟嘢咧，就冇咁出暗粒，係皮膚整體個細緻度咧係高咗好多嘅，所以呢一款仲可以每日都要用添，早晚都可以用，所以我而家咧都一路 keep 住咧係會有用呢一款嘅精華嘅。呢一款啊 PDRN 嘅濃縮精華，佢一支裏邊咧，佢咁樣一支支嘅，好似眼藥水咁啊！佢一支裏邊咧已經蘊含咗99% 嘅三文魚 PDRN 嘅濃縮精華喺裏邊。咁我有時咧搽完微針啦，搽晒全塊面之後咧，我就會再將一支咧擠勻全面，再按摩等佢慢慢吸收落去。咁個微針精華咧就會將呢啲嘅精華咧再帶入去皮膚底層嗰度，加強翻嗰個吸收嘅功效嘅。咁每次咧就用一支，咁我就一個星期用2至3次啦。總之我用微針精華嗰陣時，我先至會用呢支嘅。呢一支就係 PDRN 加埋勝肽嘅精華嚟嘅，係粉紅色呢一支。咁呢一支咧，佢個質地咧，我通常咧可以我會配合機，即係 Booster Pro 呢部機嚟到用啦，因為加強翻嗰個吸收效果嘛。咁你碌完之後咧，塊面咧其實咧會變咗咧好即係好 keep 住好有彈性啊，好水潤咁樣。咁平時咧，就算你就咁搽咧，其實佢都係主要有翻一個 PDRN 嗰個成分咧，都有翻一個修復啦、再生肌膚啦，同埋淡斑淡印嘅功效嘅。咁我覺得呢一款嘅精華咧，效果都唔錯嘅。咁另外咧，仲有一款 Collagen 嘅精華，哇！呢支真係如果做 Booster Pro 呢部機嘅話咧，我真係極力推介配合呢一支嘅Collagen 嘅精華，因為呢一支嘅精華咧，佢好好推㗎。佢個質感咧係好似乳霜咁嘅質感嘅，大家可以睇下佢係乳霜咁嘅質感嘅，係啦。咁你推開佢之後咧係好滑，好容易推。我係咧做晒咧，攞去每邊泵幾下啦，跟住咧做晒3個毛咧，成部機做晒水光啦，做埋 MC 毛啦，做埋EMS 毛啦，3個毛咧。都唔需要再加任何嘅 cream 啊或者其他精華落去，直接用佢推已經得啦，因為佢個好好推，好滑咯。反而咧，你用其他呢啲好似 gel 狀質地呢啲精華咧，可能推完一個毛之後咧，你就會覺得佢開始有啲啜住啊、棘住啊，好似推唔到咁樣，要可能再加其他 cream 啊咁樣推咯。咁但係呢款唔係啊，因為佢本身已經好滑同埋好水潤，真係好好推。推完之後咧，做完尤其是配入部機做啊，推完之後咧，覺得成塊面咧〜好水潤，好飽滿，係好滑，同埋好滋潤啊，脹卜卜啊，嗰種嘅感覺嚟嘅。所以我其實
做機嘅做 Booster Pro 呢部機，我覺得一定要配合呢一支精華，個效果超級好。咁我呢一支嘅精華咧，其實用咗 N 咁多次，我諗用過10支都有，我係不停再回購嘅。呢一支係勁好用。跟住另外咧就仲有一支嘅 Collagen 精華，呢一支咧就唔同嘅，呢一支係 Triple Collagen Serum， 呢支就淨係骨膠原嘅精華嚟嘅啫。反而咧頭先呢一款咧 Booster Serum 咧就有埋牛奶蛋白啦，同埋呢一個嘅彈性 Collagen 喺裏邊嘅，咁個成分就會多啲。咁呢一款嘅Collagen 精華咧，咁佢就淨係 Collagen 嘅啫，咁你可以當平時保濕咁樣搽啦，或者有時咧呢一支嘅Booster Serum 咧成日斷貨噶，佢有時斷貨買唔到，但係你又冇晒嘅時候咧，就可以揾呢支 Collagen 嘅代替啦。我有一輪都攞咗呢一支 Collagen 嘅 Serum 配合機咁樣代替，咁效果都係唔錯嘅。咁當然就係呢一支 Booster 嘅 Serum 會好啲啦。咁另外咧，最後一支我用過嘅精華咧就係呢款 HR 嘅谷光甘肽嘅精華啦。咁佢呢一款嘅精華咧，主要係做翻一個光澤啦。嗱，佢係呢啲咁樣嘅光 gel 地咁嘅質地嘅，咁佢做翻一個光澤啦，同埋呢一個收緊嘅功效嘅。咁你可以搽翻呢啲位咧，佢有翻一個收緊嘅 firm 翻嘅功效，同埋令到塊面咧提升翻嗰個光澤感嘅。咁我如果你想收緊嘅話咧，可以配合埋 Booster Mode 嘅 EMS 功能咧，咁樣推呢啲位咧，其實咧都會有一個 firming 嘅功效嘅。咁我平時有時都平時搽嘅，咁佢增加翻嗰個光澤咧都唔錯嘅，呢一款都好用嘅呢一款 Serum。好，咁精華之後咧就到面霜啦。咁其實咧我都用過晒佢呢4款嘅膠囊嘅面霜啊。咁佢究竟有啲咩分別咧？而家就逐隻講解下先啦。首先就不如講呢個 Deep Sea 嘅 Capsule Cream 先啦。佢咧裏邊咧就有一 gel 狀嘅面霜嚟嘅，咁佢 gel 狀嘅面霜裏邊咧就再加一粒粒咧，好似橙色、黃色咁嘅維他命 C 嘅膠囊裏邊咧，咁你每次咧就滗一粒膠囊啦，加啲 gel 撈埋去咧之後咧就再上面按咯。咁其實咧佢就話可以美白嘅，因為有維他命 C 啦，咁同埋咧保濕嘅。咁我發覺咧用咗之後咧，佢個質感咧都幾好推嘅。如果你配合埋部 Booster Pro 一齊用嘅話咧，效果咧都幾好，因為又係好好推好滑嘅。咁我主要咧多數係朝頭早用咯，因為早 C 晚 A 啦，跟翻呢個程序，咁我就係 Deep C 咯，維他命 C 咧，咁我就朝頭早用。咁另外仲有一款咧，就係都係朝頭早用嘅，咁就係呢一款嘅水分嘅capsule 嘅 cream 啦，佢主要係透明質酸保濕為主嘅呢個，其實佢嘅質感好清爽，一啲都唔會話好潤嘅。咁我都係放翻朝頭早用啦。佢又係有啲藍色嘅膠囊溝埋一啲嘅 gel，又係撈埋不一粒膠囊撈埋啲 gel 咁樣全面搽勻咁樣用咯。咁另外咧就係呢一款咧就係HR 嘅谷光甘肽嘅 Capsule Cream 啦，咁呢款個膠囊咧就冇頭先嗰兩款咁大粒嘅，就係好細粒嘅膠珠咁樣嘅。咁佢呢一個咧就主要又係話提升翻光澤啦，同埋滋潤。咁但係咧佢個質感咧就係比較柔潤啲嘅，都係咁冇頭先嗰啲咁嗰個質感咁 gel 嘅，佢係柔身啲。最滋潤咧就係呢一款谷光甘肽嘅 Capsule Cream 咯。咁有時咧又係咧搽完佢之後咧再攞 Booster Pro 咧加強翻個吸收咧，咁你塊面咧就好潤好水潤，所以我通常夜晚用，因為佢比較滋潤啲。另外仲有一款都係 PDRN 嘅 Capsule Cream 啦，咁佢就係裏邊有啲一粒粒粉紅色嘅膠囊，又係再襯埋 gel 咁樣撈勻嚟到用啦。咁呢款咧我都係夜晚用嘅，因為佢主要係都係做翻修復皮膚啦，同埋再生皮膚啦，淡斑淡印啦。咁所以咧都係擺落夜晚用嗰度會好啲。咁即係呢兩款咧我會夜晚用。另外 Deep C 同埋透明質酸呢一款咧就會朝頭早用。咁你話最計翻個感覺最清爽咧，都係嘅。藍色呢一款嘅透明質酸最清爽，跟住就到翻Deep C， 跟住咧就到 PDRN 呢個 Capsule Cream， 跟住最潤咧其實就係谷光甘肽呢一隻嘅 cream 嘅。咁大家可以按翻自己嘅需要啦，同埋個滋潤程度咧嚟選擇咯。咁其實4隻 cream 咧我都覺得唔錯，都幾好用嘅。咁另外咧仲有一款咧都係 PDRN 嘅 Moisture Cream， 呢一款咧就冇嗰啲 capsule 膠囊噶啦，就真係淨係乳霜質地、乳霜狀咁樣嘅。咁佢個水分咧就好夠，咁所以我通常都係落翻朝頭早用啦。佢係一啲水分嘅乳霜咁樣嘅，咁又係搽勻全面啦，做翻個保濕啦，咁就冇乜特
別咯，都係保濕咯，咁但係保濕度都 OK 嘅，呢個都好。跟住就到面膜啦，面膜咧其實咧我想講下呢一款嘅PDRN 嘅 Collagen Gel Mask，佢個質感咧唔係普通嘅 paper mask 嚟，佢係 gel 狀嘅，好似一塊薄膠咁樣嘅質感嘅面膜嚟嘅。咁佢敷咧係要敷1至3個鐘嘅，係啦，係1至3個鐘。咁你敷咗上去之後咧，嗰塊膠咧本身咧係淡粉紅色嘅膠狀。咁你敷咗上去之後咧，咁佢一耐咧，慢慢咧佢嗰塊 mask 咧就會變透明啦。當你吸收晒皮膚吸收咗佢啲精華之後咧，咁佢嗰塊 mask 咧就開始變透明同埋變乾變硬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唔係好中意呢一款嘅 mask 咯。我自己一來佢要敷1至3個鐘，真係太耐啦。同埋咧，有時咧你皮膚吸收嘅快慢程度咧係唔同嘅。我有時敷完之後1個鐘度咧，個鼻啦、下巴呢啲位咧就開始乾啊，嗰個位就變咗透明。跟住咧就開始乾同開始硬啦，嗰塊 mask。但係咧面珠呢啲位咧都仲係濕潤嘅，佢都仲係淡粉紅色嘅。咁如果你唔搣嗰塊 mask 咧，咁呢啲位又好乾喎，搞到你好唔舒服，好掹喎。咁但係如果你搣咗佢咧，咁但係你呢塊仲係好濕潤咧，即係其實佢未吸收晒嗰啲精華啦。咁又好似好嘥咁樣喎。咁同埋咧真係太麻煩，你要敷1至3個鐘，同埋敷完之後我又唔覺得塊面有特別好水潤嘅效果咯，我覺得好似仲乾咗咁樣咯。咁所以其實我唔係話好，即係可能我自己啦，我自己就唔係特別推介呢款叫 Gel Mask 呢款 mask 咯，我麻麻地中意呢一款咯。反而咧普通呢啲咁嘅 paper mask 咧，仲好用。佢有另外一款 PDRN 嘅，都係普通嘅 paper mask 嚟，就唔使敷1至3個鐘嘅。呢啲就敷10至20分鐘就得噶啦，即係同傳統 paper mask 咁樣一樣啦。濕潤嘅，跟住敷上去10零20分鐘，你搣咗佢，跟住再按摩等佢吸收就 OK 噶啦。咁我反而我仲中意呢一款嘅 mask 咯。咁同埋咧，佢另外仲有另外2款 mask 嘅，咁我用晒咧，咁我唔記得留翻低個袋咧，就抌咗啦。另外一款咧就係勝肽嘅 mask 同埋 collagen 嘅 mask，咁呢2款咧都係 paper mask 嚟嘅。咁2款敷完之後咧，塊面咧都係好濕潤，佢都係敷10至20分鐘嘅啫。敷完塊面都係好濕潤，同埋咧好有光澤。我會推介呢幾款 mask 多過呢一個嘅 gel mask 咯。呢個就我唔中意咯。好，咁最後咧就到防曬啦。咁防曬咧，我就用過佢呢一款嘅 Tone Up 嘅 Sun Cream 嘅。咁佢裏邊咧就會有 SPF 50啦，同埋 PA4+嘅防曬度嘅。咁佢嘅 Sun Cream 咧，除咗有防曬之餘咯，仲可以 Tone Up 翻皮膚嘅。咁我覺得咧呢款嘅效果都唔錯，因為佢擠出嚟咧係會有少少淡粉紅色咧咁嘅質。俾大家睇下啦，係少少淡粉紅色咁樣嘅。咁你搽勻咗之後咧，佢咧就會咧有少少白裏透紅嘅感覺啊。咁有時咧，譬如咧懶得化妝啦，即係爬襯咗幾靚係嘛？有時懶得化妝啦，咁就唔想搽濕粉啦，好麻煩啦。咁我咧都會用呢一款嘅 Tone Up Sun Cream 嘅。咁又有防曬之餘，亦都可以即係 tone up 翻個皮膚啦。有時你唔化妝又好似好冇精神咁樣，咁可以搽翻一隻呢啲咁嘅 tone up cream咧，咁令到個皮膚望落去咧精神啲。跟住我會再搽啲碎粉上面咧，咁令到塊面乾爽啲。因為我唔中意黐粒粒嗰啲感覺嘅。好似我今日呢個妝咧，其實我都係搽咗呢個 tone up 嘅 sun cream 嘅，跟住我再加咗碎粉，跟住再加翻少少其他eyeshadow 啊、唇膏啊嗰啲咁就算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想快速化妝、快速出到門口嘅話咧，呢一支真係唔錯，我都覺得 OK 好用嘅。好，咁剛才咧就同大家分享咗我所用過所有 Medicube 嘅產品啦。咁邊啲好用啊？邊啲我唔太推介噶？咁自己可以根據翻自己嘅需要而到決定啦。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暫時咧，我諗我都因為好多護膚品啊，我都可能未必會再買啲新嘅護膚品。但係咧，我對佢嗰部新嘅 Focus Shop Plus 嗰部機咧，反而好有興趣。嗰部 HIFU 敷機可以收緊翻個輪廓咧。反而對部機咧就有啲興趣，咁睇下我遲啲會唔會入手呢部機啦。到時如果真係入手嘅時候，再拍片同大家分享啦。好，咁今次呢條片時間差唔多啦，下次再見，拜拜。